Grand Seiko 嘅 Pantograph 咧，用上佢 9S 係最高階嘅一個自家機芯啦，36000 bit 72個 hours 嘅 Power Reserve 嗰啲基本配置嚟嘅呢 Grand Seiko。咁啊，呢個新嘅自動計時機芯咧，絕對唔係咩平嘢嚟㗎。呢個 Pantograph 咧，你唔會喺好多即係網站咧見到好多人戴啊，即係唔係好似嗰啲 Spring Drive 嗰啲換咗色嗰啲 The Nature of Time 同大自然融為景色嗰啲錶面咧，就好多人戴嘅。因為事實上咧，價錢咧呢隻錶定價咧就109000幾。如果你喺日本買 Grand Seiko 咧，其實大致上咧就同香港嘅定價折咗咧係差唔多，退稅價之後。咁但係咧而家即係朋友可以自己去試下咧 ，Grand Seiko 嘅 discount 咧就即係差咗好多啊！即係以前咧7幾折啊，或者7折，而家咧就話公司規定啦，有佢哋嘅 discount 咧就8幾折。咁啊呢隻錶咧7除89夾埋咧，如果9萬蚊咧就真係我諗個選擇咧就即刻會被令人卻步啊！佢應該係咧Grand Seiko 系列入邊咧非貴金屬系列入邊最貴嘅一隻錶嚟啦。咁啊9系入邊咧 Evolution 9系入邊咧呢啲針咧有啲人喜歡，有啲人唔喜歡咧，即係覺得即係日本人咧，我覺得佢做 Grand Seiko 咧，佢有佢嘅一啲諗法嘅，佢會不停咁創新啦，不停咁去試啦。佢係咪冇理我哋嘅消費者嘅感受咧？喺香港咧 Spring Drive 咧一向都唔係流行嘅，大家都會貫徹一句咧，哇！俾幾萬蚊買石英錶，其實究竟佢係咪一個石英嘅玉咧，就即係見仁見智啊。但係佢喺外國咧，個市場咁大咧，好多外國嘅朋友咧係特別喜歡 Spring Drive 嘅機芯嘅，所以咧佢最貴嘅 Grand Seiko 咧都係 Spring Drive 嘅。咁啊睇翻呢隻計時錶啦，咁亦都係啦，錶面啦，先講錶面咧就 Nature of Time 啦，有同自然融為一體咧，就係話喺佢間公司入邊望出去有一個叫做石首山上邊嘅一個花紋。咁啊，如果呢隻錶嘅花紋咧就冇以前嗰啲咧咁即係顯眼嘅。咁啊近睇啲咧就係都一啲紋理啦，即係好似啲和紙咁嘅紋。咁呢隻 Pantograph 咧72小時嘅 Power Reserve 啦，36000 high beat 咧，咁即係啲基本配置啦。咁啊撳落去咧，啊佢嘅起動咧好即係唔會係跳針嘅。我再做多一次俾大家睇下。啊有啲人甚至乎話就好似有少少 delay 咁，其實冇嘅。即係佢一起動咧，我撳咗落去咧就 feel 到咧佢就行緊啦。佢呢個手感咧，我唔覺得話好好，但係比起而家近年咧好多品牌咧出埋啲硬到無倫嘅計時咧，佢事實上咧都係一個唔錯嘅質感嘅。即係可能而家有啲人會覺得啲計時太鬆咧，即係揩一揩又喐咧就唔係咁好啦嚇。咁就好多古董計時機芯咧，你撳啲5070嗰啲 PP 啊，即係手上鏈嗰啲機芯咧好多咧。即係個 Lamania 嗰個機芯咧，都係即係輕輕咁樣撳一撳就喐嘅。有啲人中意呢啲咁嘅手感啦，我就中意有彈性嘅，所以 Chrono-Swiss 嘅 Chronograph 咧就係嗰個彈力最好嘅計時錶嚟嘅。咁啊，呢個計時機芯咧都係靚嘅，我覺得。但係咧，即係如果你係新錶嗰個價值咧，就真係咧消費力高嘅朋友梗係冇問題嘅。咁就但係你如果你話啱啱初玩 Grand Seiko 咧，就未必會選擇呢一隻計時錶。咁啊，白鈦啦嘅 K 繩啦就 ceramic 圈。咁啱啱有隻瑞士錶咧就係普通嘅鈦咧，你又睇到個顏色係咪話分野好大咧？咁究竟白色係咪即係望落去令人鋼係好似鋼咁咧？我又覺得都唔盡係嘅，其實都係一隻鈦嘅顏色。咁但係咧，佢同瑞士錶咧嘅顏色咧就其實上係有少少分別嘅。我覺得瑞士嗰啲鈦金屬咧就比較灰色，即係正灰色一啲嘅。而呢一隻顏色咧，佢唔係一隻灰色嚟嘅，佢當然有灰調啦，主調係灰啦，但係就好似咧有一啲銀啲嘅感覺，可能係嗰個打磨拋光嘅問題啦。喺個色感入邊咧，即係大家嘅視覺嘅對顏色都係即係有少少唔同啦睇法，咁就都好難盡言嘅。咁啊，呢個9系嘅機芯咧，通常咧都係咧用2支橋咧係去將個擺輪裝置喺上面㗎。咁啊，呢個擺輪啊、油絲啊各樣咧都係即係而家 Grand Seiko 入邊最 top 噶啦。咁我都覺得下個擺輪啊各樣幾靚。咁啊，即係你話呢個價位，即係我自己選擇咧，
就一定係 SLGW005啦，即係成個樣式咧都係一個好日式嘅感覺。呢啲錶咧，即係個樣其實佢係靚，但係佢係咪好有特色咧，就不盡是啊。咁我覺得咧就即係開頭咧第一次想買咧 Tendergraph 喎，新錶樣喎，新機芯。即係但係咧，大家都好似彷彿遺忘咗咧 Grand Seiko 咧 base on 呢個機芯咧，再加上佢錶面嘅玩法咧，即係日本有咁多山咁多季節，即係玩有排你玩，就跟住咧就會出到無限嘅樣式啦。但係呢個價位咧就真係唔係咁普及啦。咁將來所以你見到二手都唔多㗎，或者二手都即刻俾人買咗，因為二手即係個價錢平咗咧，就即係實在係唔係咁容易見到啊。不過咧，我覺得隨住新錶面啦，又或者另外啲樣式咧，咁佢就會即係第一代啦。咁始終就如果唔停產咧，咁佢可能呢個價值咧會俾新嗰啲拋離啦。咁啊，不過咧我再咁講啦，即係可能即係 automatic chrono 啦，始終都比 spring drive 嘅 chrono 咧，就啲人咧就 prefer 一啲。不過咧佢就已經冇咗佢嗰啲3支大炮啊，呢3支3個巨型製嘅一個配置啦。咁而且咧，嗰啲 Spring Drive Chrono 咧都係有螺絲把的嘅，即係呢個即係有個螺絲嘅鎖位。咁啊，而家就冇咗啦。咁啊，加闊咗嗰個，即係有時啲瑞士錶咧，如果你加闊咗呢個部分咧，平咗咧，咁你撳落去咧就都係咩㗎？都係唔係太鬆嘅，都就係會令你手指咧就易撳啲，因為個平面個部分就大咗。咁啊，又都係有我一直。即係覺得詬病嘅 Grand Seiko 嘅 Buckle 啦，亦都可能係經典咧，成隻錶你係10萬蚊呢個位做得咧，就好唔好咧就見仁見智啦。咁我啱啱拍呢段片之前咧，有個朋友同我講話，而家 Grand Seiko 咧已經 upgrade 咗佢啲 bracelet 啦，我又未去做一個即係去睇下咁樣。咁啊，以前買 Grand Seiko 咧就真係覺得自己即係以前咧就覺得好好玩嘅。咁啊，而且量係少啦，款式又少啦，咁啊覺得即係親身去日本啦，我喺和光買個 Grand Seiko 啦，我喺橫濱嘅高島屋啦，又或者喺福岡嘅一間專門店，係嗰個係邊度咧？係好似係岩田屋，我都分別買過 Grand Seiko。咁啊喺日本買 Grand Seiko 嘅感受梗係正啦，即係佢有時送嗰啲禮物咧，香港冇嘅，咁啊成個體驗咧〜都好爽啊！我仲記得以前喺高島屋買完之後咧，有張 special 嘅 discount card 嘅。不過而家冇用咗啦，即係已經好多年前啦。咁啊買乜嘢都有10%，什麼東西也有，因為你消費達到一個額啊，嗰陣時就買 Grand Seiko 咧，啲人會覺得哇，即係一個即係外地遊客。點會買呢類型嘅手錶？不過隨住社會經濟又改變啦，成個全球嘅手錶嘅市場改變啦，而家咧即係佢打入咗歐洲啊、外國嘅市場啊、美國市場啊，有專屬嘅錶面、專屬嘅model 啊，咁其實咧而家咧 Grand Seiko 咧先係一個國際化嘅品牌啦。咁已經即係唔係以前係精工旗下入邊嘅一條 line。但係相反嚟講，當年喺精工旗下一條 line 專屬嗰幾個師傅，我朋友買一隻047嘅，仲有師傅喺嗰個錶嘅證書度簽咗個名嘅。嗰陣時嗰啲 Grand Seiko 啊，真係好優質㗎，好靚㗎，即係嗰啲打磨啊、做工啊、啲針啊，即係你以前打開份 Grand Seiko 啲和紙包住啊，嗰啲感覺唔同啦。哇！而家嗰啲共用盒啊、環保盒啊。唉，可能我都真係即係玩錶咧，就始終係即係咧，唔係話一種廢老思想。玩錶咧，事實上係真係以前咧係優質啲，而家嗰啲咧係即係一個廣告化出嚟嘅產品啊！而家成個市場都帶緊嗰個品牌啦，嗰個 size 啦，咁啊周圍啲人啊經過 IG 啊、Threads 啊各樣嘅推崇啊，咁就成為嗰個潮流啊。同以前咧，我哋對嗰個手錶嗰啲要求咧，即係好即係唔同咗啊！即係大家個需求，不過都係我自己睇法啦嚇。即係你可能同意或者唔同意啦。即係以前我哋買 Grand Seiko 一拎出嚟啦，擺埋啲普通手錶嗰度，哇！我最記得嘅真係一生難忘，就我買第一隻 Grand Seiko，連埋一張相咧就同啲 Explorer One 拍咗一齊。
我話咧啲 Grand Seiko 真係好靚。嗰陣時啊喺台灣啊俾人孖到啊，嗰啲 Watch Bus 入邊嗰啲 reply 啊，即係話我唔識標啊，買啲乜垃圾啊，即係諗唔到啊！而家 Grand Seiko 啊，即係已經係一個全球品牌，即係日子唔同啦。不過咧，你話要用即係9萬蚊到咁嘅價值買一隻咁嘅計時咧，我就真係 afford 唔起啦。而且咧，我對呢啲深藍色嘅錶面嘅手錶咧，自己嚟講咧就唔係太好。你話如果第日咧出咗啲特色啲顏色咧，就或許咧，不過都應該唔會嘅，因為近呢幾年嚟咧，我覺得咧就冇乜即係做工啊，超越咗 SLGW005啊。我其實好想買埋 SLGW004，不過貴咗成3-4倍，因為佢係 K 金咧，我就真係又係覺得唔係咁值嘅，因為可能有一天心血來潮喺日本而家間鋪頭都有㗎，或者會買一塊咁樣啦。不過咧，即係我有成日叫我身邊嘅玩 Grand Seiko 嘅朋友買 SLGW005，不過佢未經過呢個 IG 嘅即係洗版啊，又或者經過呢個推崇咧，佢就唔係喺香港咧好流行。不過喺日本咧，你係唔會再見到嘅鋪頭買到嘅。但係依啲 Grand Seiko 咧喺日本咧，每一間店咧都有得供應。好啦，多謝大家。